係啦，係呢個 moment 啊，佢要同我求婚啊！咦，做咩停喺度嘅冇啊，行啦。 ？Lulu啊，我去準備一啲嘢，好快翻嚟。好啊，係啦，係呢個 moment 啊，佢一定係準備求婚嘅道具。喂，呢度附近啲珍珠奶茶咧真係好正啊！飲唔飲啊？唔使啦，行啦。係啦，係呢個 moment 啊，佢要影低我哋嘅求婚片段啊！你願唔願意行開啲啊？因為咧，我想係成間教堂啊。哦，好啊。Lulu啊，係啦，真係呢個 moment 啊，佢要攞戒指出嚟啦。你中意邊間教堂多啲啊？聖安多尼堂就歷史最悠久，以前係好多葡萄牙人嘅結婚聖地。以前葡萄牙人出海工作，親友為求親人平安歸來，都會喺聖魯寧左堂祈禱。主教山小堂係西望洋山頂，可以俯瞰澳門半島。聖方濟各聖堂融合巴洛克與葡式建築風格，內有中國化聖母像，象徵當時中西文化交融。你想我哋喺邊度行嚟啊？Lulu，